我今日為你講嘅就係，當然唔係旺旺雪餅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普通日本雪餅啦。咁呢個係北海道嘅。咁呢個北海道咧，冇錯，呢個就係雪叔啦。咁啊，雪叔雪餅咧，呢個咧，好，呢個咧，呢個寫住係咩咧？寫住個 Edo。咁咧，咁先，咁呢個日期係冇錯。咁啊食之前要睇日期啦。咁啊，2026年都好快過啦。咁啊，呢個當然唔係旺旺雪餅啦。呢個係呢個雪餅咧，冇錯，呢個因為擺咗幾耐啊。咦，咁啊同大家，呢一個咧，呢個雖然係好似個。呢個雖然好似係旺旺雪餅啦，雖然冇錯，雖然係好似，但係唔係呢種嘅味道啦。咦，呢個咧就係呢個餅咧，我就同大家講下啦。呢個係咩咧？咦，冇錯，同大家食一食先。呢個咧，呢個咩嚟嘅咧？咁呢個就係呢個咧，就係雪餅嚟噶啦。呢個擺明雪餅嚟㗎啦。咁啊，呢個雪餅嚟㗎啦。咁啊，同旺旺嗰啲雪餅係唔同嘅。真係同旺旺嗰啲雪餅係似味嘅。咁啊，雖然呢個咧就係一個雪餅嚟嘅。同大家咁啊，唔好食咁多啦，食咁多係會喉嚨痛同埋會飛滋嘅，我知點解。呢個咧就寫住雪叔。雪叔咧，即係啲嗱咁樣雪叔咧，即係話呢個日本做㗎啦。嗱，呢個日本嚟嘅。咁啊，日本咧最新出嘅呢個餅咧就好突奇嘅，好突然嘅呢個，對唔住講錯咗嚇。呢一個咧，咁呢個就係三幸裝啦。咁啊，三幸裝咧，咁啊呢啲都唔係優質，咁啊唔係優質良品嘅。咁啊呢個咩雪，咁啊雪叔啊，喂，雪芝嗰啲咩嗰啲雪餅啦。咁啊呢個北海道味道嚟嘅。好啦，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啊今日就拜拜。